你覺得係一日8個鐘學32樣嘢好啊，定係每個禮拜1堂學1樣嘢呢？作為一個全能嘅小編，包括剪編、導演、攝，甚至係整道具咧，都係自己一腳踢嘅喎。所以咧就嚟上呢個木工嘅課程，務求自己木工自己整。都好想自己親手整一啲嘅木嘅飾物啦，或者擺設，將佢送俾我未來嘅另一半。作為一個 artist， 我用咗好多時間去跳舞同埋唱歌，但係其實我最大嘅夢想咧，就係想成為一個木工。愛妻號嘅我，不時都想搞搞新意思，製造驚喜俾老婆㗎。今日嚟學木工，可以幫手維修屋企嘅家具，亦都可以製作模型車送俾小朋友。嚟緊咧都想申請移民啦，咁所以咧學多門手藝，咁去到其他地方咧可以做一個求生嘅技能啦，亦都可以慳翻啲錢咯。5年啦，已經5年啦，我唔要再做花樽啦，我要好好咁去學木工，威翻次先。你同我紮翻啲頭髮，你同我除晒手上面嗰啲手鏈。咦，我想問咧，做木工嘅時候咧，使唔使戴手套嘅咧？膨脹膠係咩嚟㗎？可唔可以用電批轉牆㗎？我見有啲係一嚿嚿咧，綠色、藍色嗰啲係咩嚟㗎？菜膠係咪有菜嘅成分㗎？點樣先可以唔轉爆嚿瓷磚呢？第一樣必須要學嘅嘢就係螺絲。其實我哋常用多數咧都會係用十字螺絲嘅，分寸咧就係英製噶嘛，咁 mm 就公製，咁平爆或者叫掙爆咧，記住嚟㗎，炸開佢，所以就叫平爆或者叫掙爆。你見到玻璃膠咧有好多唔同嘅配方喎，又係有酸無酸，又點防 UV，又水底用，有咩分別咧？酸嘅就係有酸味嘅，無酸就係冇酸味。你覺得有啲咩係會做家私用到嘅物料咧？夾板、松木、紅木、檀香木。咁咧有分單白同雙白，咩叫單白咧？就係單邊有白。咁幾時會用咧？打膠漿，記唔記得點拆佢？記得。係啦，係啦。記得。好啦，你嘗試掹開兩點佢，冇理由嘅。係咪用咗貴夾啊？係咪溝咗貴夾？有啲靈得，靈下得，次要溝氣啲。係咯，好實喎其實。係咪靈得？我對電梯咧，我電梯睇下。你攞翻出嚟啊！好嗱，記住呢個角度。嚟咯喎，嚟，好去啦。好，stop。好，下一下係啦，冇錯。係，得啦，得啦。短短嘅4堂裏邊咧，已經學到好多關於木工嘅知識啦。例如木啦，會有好多唔同嘅種類，同埋唔同嘅鑽頭啦，又會配到唔同嘅螺絲啦。咁喺我真係要去設計啊，或者去選購一啲嘢嘅時候，都知道自己需要啲咩物料咯。非常之充實，非常之好玩。菜膠原來係唔關菜事㗎。學到好多木工上面嘅知識，唔講咁多啦，我翻去整嘢俾老婆咧。學完呢4堂之後咧，對於我木工嘅知識咧有好大嘅幫助。呢5年嚟咧，賈 Sir 都有好多嘢係唔肯話俾我知道嘅，因為佢覺得我好蠢啦，然後咧就冇乜心機教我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估唔到咧喺呢4堂課裏面咧，我學咗好多嘢啊！其實木工咧真係博大精深嘅。你做貴做家私咧，唔係話你上完2堂嗰啲咁嘅理論班咧你就識晒。當中有好多安全啊或者結構嘅嘢咧，其實你必須係真係用手實踐，你先會明嘅。自從我食咗啲泥念牛丸之後咧，啲腦筋好咗好多啊！次次考試都得100分添啊！自從上完4堂之後啊，我成個人自信心翻晒嚟嘅，皮膚幾白淨。上完呢4堂之後，我個人 man 咗啊，仲有份腹肌添。上個月我媽問我識唔識得鬥舞，我而家起樓都仲識啊！我食咗之後個人明顯高咗、大隻咗，個自信心翻咗埋嚟。